大家好啊，我係 Andrew。咁啊，今日想講嘅嘢呢，今日個 topic 呢就係想講呢個異鄉人。異鄉人即係新移民啦。點解講緊呢樣嘢呢？就係想講呢，其實好多本地嘅人呢都會好歧視呢啲新移民啦。咁啊，其實點解佢哋要歧視佢哋呢？大家都係人啫。譬如咁，你歐美嚟嘅，唔通你又歧視佢咩？你唔知幾仰慕佢添。咁非洲嚟嘅，你可能歧視佢，或者國內嚟嘅，你又歧視佢。其實人同人之間何必要搞到咁呢？有啲人呢，佢就可能個樣明顯似新移民啦。譬如細眼白面咁，跟住嚟到港澳呢就會受歧視。有啲聽聞有啲日本妹咧去到歐美讀書呢，又係受歧視咧，一睇就係亞洲人咁嘅樣啦。其實本地人點解要咁吃香呢？係咪？其實新移民都喺度打工，喺度幫你哋，喺度付出好多時間、精力、體力，仲要受呢啲歧視，即係其實係咪呢樣嘢即係有啲道德敗壞咧？你話文化唔同，咁係文化係唔同。譬如你可能會覺得某啲地方嘅人即係素質唔夠，或者某啲國家嘅人個樣好醜樣咁。其實呢啲文化差異都係可以接納嘅啫。咁你換着諗可能一隻貓會覺得你人類好醜樣嘅喎，係咪？其實人真係唔靚嘅喎。你有冇諗到啲動物有羽毛五顏六色、大大隻眼，其實真係靚過人好多嘅呢？咁動物都可以歧視你哋人類好醜樣喎，咁樣即係甚至仲醜樣過豬喎。豬唔會話呢度一執毛嗰度一執毛，其他係肉色噶，起碼都平均全部都係咁嘅色啊，係咪？所以我覺得即係唔需要有歧視咯。你歧視新移民，啲動物都歧視你嘅啫，係咪？我覺得人要有愛，即係好似我呢啲讀國際學校出嚟呢就好啲嘅，即係接觸多啲地方嘅人，多啲全世界唔同地方嘅人呢，你就覺得其實人嘅樣呢都係大同小異嘅啫，只不過有啲黑啲，有啲白啲，有啲眼大啲，眼細啲，其實真係冇乜區別嘅啫，就唔需要戴有色眼鏡去睇人嘅。文化差異，你見到個印度人用手食嘢，其實都應該尊重佢噶。其實美國人都中意用手食漢堡啊，咁我都中意用手食漢堡啊，用手食 pizza， 呢啲都好正常嘅事，即係佢無需搞到咁多分歧啦。好似北方人同南方人個區別咁啦。北方人呢，就好耐先洗一次頭嘅，有啲幾日，有啲甚至一兩個禮拜都未定。南方人就覺得佢哋好污糟啊，因為南方人呢，就周不時日隔日咁樣洗，其實都唔使咁反感啊。其實洗頭唔係咁密都好健康噶，因為成日洗頭呢，反而會得頭病啊。人哋又冇臭親你，人哋健康啲，唔通都唔得嘅咩？因為有時即係見到網上面啲人呢鬧嗰啲新移民，我都覺得好嬲啊！點解即係人哋嚟打工嚟為咗你哋嘅呢個國家又好，地區又好，點解係都要搞成咁呢？係咪？仲要連新移民嘅下一代都受歧視？喂，咁真係離譜啲！喂，有冇睇水餃皇后啊？其實都好慘啊！你睇佢嗰兩個女咁由細俾人恰，係咪啊？其實人哋幾叻啊，都冇咩啊，又叻又有闖勁，而家大老細以前蝦過佢哋嘅都應該識得後悔啦，係咪？好啊，咁大家有咩意見呢？咁都可以喺 comment 嗰度分享下啦。咁今集到呢度啦，咁記得 like 我啦、share 啦、sub 我啦，同拜拜啦。